咧有做呢個生炒糯米飯啊，所以呢個八寶鴨咧就冇加插嗰個糯米落去㗎。咁入邊嗰8樣嘢咧就係魚子百合、冬菇蝦米、杞子鹹蛋、鹽柱栗子，就係呢8樣嘢樣咗。咁跟住隻鴨蒸完出嚟咧，嗰個汁咧我就冇用。有冇訂位啊？嗰個鴨汁啊，蒸完出嚟咧冇用到，因為佢呢度咧有6粒骨㗎，好酥㗎。哦，係啊，陣間你哋可以避開呢啲。避開呢個，不如攞走啦，直情攞。你安排，我出嚟嗰陣時佢有味啊嘛。咁個汁喺邊度嚟嘅咧？嗰個汁咧就係嗰個鴨啊拆咗啲骨，咁將個骨咧燉佢4個鐘頭，所有骨頭咧都係4個鐘頭咧就會出晒啲味道㗎啦。係啦，跟住就埋翻呢個芡啦，所以都係用翻鴨嗰個味。你要食熱乾㗎，咁我預翻多少少汁俾你哋。係啊，交俾你哋啦。好，唔該。我知啊，攞成買口10件加本身個原先一隻一隻燜咧，你都可以俾阿俊啊，send 俾阿俊啊，先一隻一隻嗰啲。